嚇？你會唔會試下？我唔使試，我同佢識嘅。唔好意思嘅，真係識嘅。嚇？做咩啊你？你咪話上嚟演嘢嘅？一過嚟綁人啊你？唉大鑊啦！一上嚟話要綁人喎，你話呢樣嘢咧，仲要打2個裂添啊！打孖嚟啊！哦，好事成雙。唉，送得唔得？喂，冇咁大力啊，大佬佢。真嘢嚟㗎。我大力先試出係真嘢嚟嘅，咁啊再大力啲啦，唔好掹住條繩係啦，係嘛？好，得啦係嘛？得啦，你翻落去得啦。嚇？哇！喂！嚇？仲要綁啊？聽佢指揮。喂，你住先。嗱，頭先嗰條繩咧就手指尾咁粗嘅啫，依家呢條繩咧就手指公咁粗嘅。同埋咧，我哋阿美女魔術師話歡迎再綁緊啲，綁多條添。大家話綁唔綁得啊？綁唔綁？綁嘅話，俾啲掌聲嚟叫佢綁綁添啊，好嘛？你真係綁啊！你真係。啊！喂，你有冇問你先？以前有冇咁樣綁過第二啲女仔啊？未試過啊！怪唔得你依家綁得咁落力咧，好玩嘅。哎呀！其實咧，你話如果你綁起身就冇乜必要啦，好似我哋新好景嘅月餅咁樣啊嚇，揾個靚啲嘅盒裝起咪得咯，使乜綁住人哋啫？咁啊，究竟綁起佢又有咩用咧嚇？我哋繼續睇。打110。打110啊？嚇？咩人啊？你話？哦，你話啲先生咧，吳先生佢話咧打110話捉到個咩？吳生啊，你咁樣唔係打110啊，俾你綁到咁實，叫120都啱啊！我講你聽。好啦，檢查下綁得實唔實淨。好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咁樣啦嚇，係各位先生，先請你檢查下呢一個帳篷入邊有冇咩機關？有冇咩機關？睇睇。有冇咩機關？有冇？冇機關。冇咩問題啊嘛嘛？冇問題。好，咁啊得，冇問題就得。咦，入咗去喎。俾住，先。頭先個魔術師咧就話嗌佢入去，入唔入得啊？俾啲掌聲或者俾啲噓聲好唔好？咁係你啦，係咁先來㗎啦。喂，個頭唔好入啊佢。嗱，嚟，企好啊，望住大家，我哋一齊數1、2、3，數到3，大家會見到一個好特別嘅新好景。預備，開始數。有咩新好景啊？100蚊買件衫翻嚟唔係咩問題啊？頭先阿吳生話咧，100蚊買件衫翻嚟咁都俾人除咗咯喎，真係乜問題啊？睇下係咪你綁嘅？件衫係咪你嗰件？係啊。都係嘅話，你仲有咩好講？嗱好啦，咁啊嚇，陣間先講。嗱，解成就還須係成人，幫我解翻開佢，呢度綁得咁實，你唔肉痛嘅咩？
係，加之你哋頭先入邊衫都除埋啦，真係，唔係，即係衫都換埋啦，係真係。唉，諗唔到啊！你話啲靚女朝朝手嚟上咗嚟，一個唔覺意前衫都唔見埋，成100蚊嗰件衫真係攞命。嗱，大家見到啊呢個繩咧係佢自己親手打嘅鏈嚟嘅，佢頭先仲話一個唔夠要綁2個，呢綁得好實淨㗎嚇。但係奇怪就喺點解咧3秒鐘咁短時間，繩就繼續綁住，衫就換咗嚟呢邊。喂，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，係俾啲掌聲多謝阿魔術師先好唔好？好，多謝晒魔術師，係。